Dr. Mama 嘅事。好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糾正下一啲觀念啦。因為咧，隨住我哋年紀大啦 ，which 40歲打後開始啦，OK， 正咧係因為呢個觀念按乜嘢會令到我哋容易中風啊，有心臟病發啊。我哋上一個 generation 即係70幾80歲嘅人咧，而家嗰個 generation 咧就一味淨係好驚膽固醇高 ，which 係啱嘅。不過佢哋淨係識得成日顧住嗰個 LDL， 即係壞膽固醇 ，HDL 就好膽固醇啦。但係 LDL 佢哋最驚嘅。驗膽固醇嘅 panel 裏邊，其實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叫 triglyceride。三甘油脂或者係血脂，唔知點解上個 generation 淨係猛谷 about LDL 唔好 ，OK？ 其實 triglyceride 都一樣唔好嘅喎。不過好多時咧，以前嘅 generation 咧，淨係知道 triglyceride 即係三甘油脂或者血脂高咧，就通常同飲酒有關嘅，所以我唔飲酒咧就唔使理佢啦。其實係錯嘅，同埋成個觀念 about 淨係理 LDL 咧係唔健康嘅，因為第一咧就係啦，我睇好多嘅 client 咧，佢哋咧就一味就唔食紅肉，唔食雞肉，所有呢啲動物性嘅脂肪，佢哋就好驚，因為就淨係食魚，譬如蝦蟹呢啲都當然高膽固醇，即係壞膽固醇，佢哋都盡量唔食。咁形成咗啲咩咧？係佢哋可能就係控制得嗰個 LDL 好，不過咧佢哋亦都冇咗蛋白質喎，OK？ 因為 protein 咧就喺呢啲肉類裏邊咧係最多，而我哋越老咧就越需要，因為咧我哋年紀大咧個肌肉咧就流失得越嚟越快啦，咁樣樣。咁隨住我哋年紀一路年長咧，肌肉流失得越嚟越快啦。而肌肉係好重要，就算你冇骨質疏鬆，只要你唔夠肌肉咧，你已經咧係冇力去行啊，冇力，覺得好攰，好容易攰啊。肌肉係好重要，因為我哋啲肌肉就係成身托住我哋個骨頭啦。OK， 就算你冇骨質疏鬆咧，你總言之唔夠肌肉，我哋所謂嘅小肌症咧，就會影響到我哋嘅日常活動啦、social 啦，即係 sarcopenia 咧係喺藥物裏邊係冇藥醫嘅。你嘅藥物咧就係你三餐裏邊，你調翻轉頭咧，可能尤其是女仔啦。好似我咁啦 ，OK， 以前咧就最中意咧，我三餐咧唔緊要㗎，只要我有澱粉質，可以係麵啊、意大利粉啊、蛋糕啊、muffin 啊、麵包啊、croissant 啊、Danish 啊呢啲咧，我可以一啲肉都唔使食，但係後生就可以，其實都冇咁健康啦。但係你過咗35歲開始咧，你諗法就要完全轉變啦，你每一餐都要有足夠嘅quality 蛋白質，即係唔要肥膏啦。譬如牛扒都冇問題嘅喎，只要你唔係食嗰啲和牛啊，又或者唔係食 rib eyes 啊、肉眼啊呢啲 sirloin 即係西冷啦，好健康嘅喎。OK， 你見 fat 你就 cut 走佢，但係西冷係好瘦嘅牛肉。咁呢啲咧全部咧係俾到我哋蛋白質去練肌肉嘅。如果你係有做練肌肉嘅運動都好啦，你冇蛋白質食落肚啦，你點都練唔到肌肉㗎。一定要糾正，我哋要減嗰啲 animal fat， 即係動物性脂肪咧，我哋都要食翻啲有 quality 動物性嘅肉類喎，唔係絕對一刀禁嘅。但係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所謂第3個 number 喺呢個驗膽固醇裏邊咧，就係嗰個血脂啦 ，triglyceride 三甘油脂啦，唔係淨係飲酒嘅人先至會高嘅。酒好多人咧帶咗嗰個叫做 continuous glucose monitor 喺個手臂度，就發現咗紅酒唔會令我血糖高，但係你記住，紅酒係唔會令血糖高，不過佢會令個三甘油脂高，就一樣會令到你個血塞，同埋可以導致中風啊，同埋心臟病啦。OK， 咁所以咧唔好以為唔影響你血糖變糖尿啦，但係佢一樣會令到你血管塞㗎。酒都係少掂為妙 ，OK， 但係就聽就即係量唔少飲一杯係冇問題嘅 ，OK， 同埋最緊要做運動喐啦 ，OK。咁個血脂除咗係關酒事，其實關晒所有中意食澱粉質嘅一族啦 ，OK。我哋隨住年紀大咧，呢個澱粉質咧對我哋身體係一啲好處都冇嘅，除咗佢會俾到 energy 我哋去行，但係其實我哋嘅身體機能係唔一定要用澱粉質或者糖嚟去俾 energy 我哋嘅喎，我哋係會用
fat 嘅，一定隨住40歲打後咧，就一定要減所有澱，包括飯都係澱粉質嚟嘅。只不過飯咧就令我哋消化容易啲，但係麵粉做嘅嘢咧就容易令我哋胃頂胃脹。隨住35歲打後，因為難消化，而我哋嘅消化系統一路喺度 aging 咁啦。除咗要控制 LDL 之外，亦都要好好地控制我哋嘅血脂嘅喎。OK，咁下次再同大家繼續講，譬如我哋嘅飲食啊，同埋我哋嘅維他命裏邊有啲乜嘢可以幫我哋手去減血脂呢？咁所以我哋40歲打後嘅飲食習慣係要180度或者甚至乎360度嘅轉變嘅。我係 basically 360度嘅轉變嘅40歲打後。好，下次再同大家傾啊。Thank you。